沙田新城市元朗迎點1期都有鋪面嘅。咁如果譬如大家係唔想俾運費嘅話，可以直接有啲貨嚟到我哋鋪面度買攞貨都可以嘅。不過到時係要通知翻我哋咯。嚇，係 Kiki。係，我睇翻先。唔好意思，我冇介紹，我係阿 Matt 啊。係我哋 Primeval 嘅直播啦。我揾一揾翻我哋先。揾翻先，你等等啊 Matt 揾翻自己，好似仲未出到我個樣喎，好似仲未出到我個樣喎。我揾一揾翻先，等我一陣啊。係 Hello Facebook， 大家好 Facebook 嘅朋友仔，今日我哋好多貨咧會逐一會介紹俾大家嘅。咁啊，例如啦，我哋今日就會有我哋高針數3000支嘅床品4件套啦。咁就3000支係一個好高品質嘅床品套裝嚟嘅。咁呢個平時我哋嘅優惠，我哋嘅價錢咧，我哋係未賣過嘅，未賣過呢個價錢嘅，同埋之前我哋冇賣。咁所以今日可以大家睇下啦。咁我阿咩而家概括話俾大家知，我哋今日大概有啲咩產品先。咁就有床品4件套啦，包括有床笠啦、床單啦、2個枕頭袋嚇。咁就有3個顏色俾大家揀嘅，尺數咧都我陣間會清楚會再同大家講講，同埋個優惠價真係好優惠，今日一定要買，大家真係一定要落單，因為我自己都會自留咗幾套，同埋啲顏色都好靚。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有3個枕頭，係咩？係啦，枕頭。咁咪會有3款嘅特價枕頭，咁啊做咗半價嘅，都賣成1000蚊嘅。咁阿咩都已經瞓咗成年啦，真係好好啊！對肩周炎啊，或者係富貴枕啊嗰啲都可以選購咯。係啊，真係好正，有3款。咁我陣間會再介紹俾大家嘅。咁同埋有被仔啦，我哋嗰啲被仔咧有好多款式。咁啊，我哋啲老顧客都已經一定係買過我哋呢啲小朋友嬰幼兒嘅被仔。咁被仔咧，我哋都會做一個特優惠價錢嘅。我差唔多都去到起碼你哋會好中意嗰個價錢啦。咁被仔就係嬰幼兒嘅，同埋 Peter Rabbit 嗱，俾大家睇下先，一陣間再介紹。仲有熊仔，有個熊仔嘅記憶棉枕頭仔，係啦，預告一下先。咁同埋我哋有張4合1嘅床仔會介紹俾大家嘅。咁4合1床仔咧就係可以由0歲瞓到4歲。咁仲有個多功能嘅搖搖床啦。咁呢個都係我哋鋪頭有賣開。咁而家今次係特別做優惠價啦。咁第9樣嘢，我哋會有一個可以摺疊式嘅沐浴盤，咁可以企喺度，可以好舒適嘅。咁我陣間都會介紹埋呢樣嘢。咁同埋我哋有個10件裝嘅套裝，又係有個瘋狂優惠價，一定要買呢個真係10件裝有好10樣嘅小。10樣嘅餐具套裝係啦，突然間個腦退化咗，唔記得咗自己講咩，唔好意思啊。咁啊有4個色，係啦。咁同埋
戰，仲有尿戰會再介紹逐款同大家可以講翻個 number 俾大家聽，可以去買嘅，咁都好靚㗎。呢啲陣間會再慢慢介紹。口水肩啦，口水肩咧阿咩都會有 Peter Rabbit 啦，同埋柏靈頓紅嘅口水肩都會逐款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限量版嘅彼得兔同埋呢個柏靈頓紅。好啦，送禮 set 啦，送禮 set 咧就係有兩套嘅，今年蛇年啦，咁所以有蛇年嘅粉色嘅女寶嘅套裝啦，同埋呢個青色嘅女品套裝。好，睇下大家有啲咩反應先，俾我阿咩睇下先。等等下，希望落緊嚟你中意啦，因為我哋都好多。係啦。好。好，睇下人數先。4個人啫嘛，你哋咯，我所以唔講嘢咯。你我俾咗心心你㗎啦，我俾咗㗎。係喎。得4個人啫嘛，你哋咯，我所以唔講嘢咯。點解我部電話睇唔到？得4個人啫嘛，你哋咯，我所以唔講嘢咯。呢度睇到啊，唔係你嘅睇啊，呢度睇到㗎。點解我部電話睇唔到？
呢個我嚟㗎嘛？你係呢個啊？呢個我嚟㗎。下邊一個。我睇唔到啊。係啊，你睇唔到，但係我哋自己睇到有人㗎。你嗰邊冇關事。你嗰邊唔，哦，唔使你去。唔係啊，我想話我個電話睇唔到我哋嗰個 link 啊，睇唔到嗰啲貨品喎。我知我而家搞緊，你照繼續講你。唔使你去啊，照繼續。我而家一路喺度幫你做緊。係，hello，Man 係咪啊 Man？我陣間會介紹嘅嗰個 tableware set， 係我哋轉頭會介紹俾你嘅，放心，等一陣下。好咁我哋進入今次嘅直播先，咁就我哋講咗呢個我哋嘅高質藏品先啦。咁我哋今次嗰個藏品咧，就係有3000支啦，喺呢一度可以睇到嘅。咁啊有3個 set， 3個顏色。咁我哋嘅藏品set有3000支，就每10平方英寸咧就3000針啦。咁啊粗砂個程度就係60支，咁啊每平方啦。咁佢咧好細滑嘅，大家可以睇一睇，好幼滑嘅棉啦。咁啊可以好順滑，同埋好貼服，同埋又可以吸水，可以吸到汗啦，比較舒服啲嘅。咁我自己本身都係用3000支，但係冇我哋今次嗰個優惠價咁平咯。咁我哋今次咧有3尺啦、4尺啦、4尺半啦、5尺同埋6尺。咁我個價錢都非常之吸引嘅。係啊，咁3尺咧就499，就有一個被套，一個床笠。咁就3尺嗰個咧，3尺嗰個就一個枕頭袋嘅啫。咁就一個係，等啊，唔好意思嚇。咁啊一個床笠，一個被袋，一個被套，咁就係3尺嘅。咁我哋就賣499蚊。咁有3個顏色，有個粉紅色啦、炭灰色啦，同埋卡其顏色嘅。咁4尺咧就賣599， 4尺半咧就賣699， 5尺就799，同埋6尺嘅899，係咪好驚喜咧？呢個價錢，我自己睇到我自己都自留咗2套。
咁尺寸我俾一俾大家先，咁跟住再講埋佢嗰個高質嗰個程度去到邊度啦。咁佢就好順滑啦，好幼細嘅，大家可以望喺鏡頭都望到佢滑如絲嗰個感覺嘅。咁同埋咧，佢可以令到你咧深層睡眠得真係好舒服。